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集呢，就係由幾個咧短篇嘅故事咧所組成嘅，咁當中咧都涉及咧不同嘅題材，咁啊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咁喺度咧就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朋友先嘅。咁我哋分別就係呢個 Jimmy Cash Lim 啦、TJS Home、Womata、Liu Jimmy、PRU Wong、BB 井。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嚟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咁好啦，閒話休題，我哋而家開始啦。咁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係關於一間酒店裏邊發生嘅一啲古怪嘅事嘅。咁嗰間酒店呢，本身就唔係一啲話即係好豪華嗰啲酒店啦。咁例如佢大概都係3-4星級到，咁就有12層高。咁地方就唔講喺邊啦。咁呢件事呢，就係發生喺呢個旅遊嘅淡季嗰陣時嚟嘅。咁因為嗰陣時呢係旅遊淡季啊，咁變咗間酒店呢，就打算呢逐層咁樣呢，就去翻新翻啲房間啦。1至3樓就可能係啲餐廳啊、設施啊咁樣啦。咁啊由4樓開始係房啦。咁啊首先可能就刪咗4樓嘅樓層先啦，即係唔租房出去啦。咁啊開始做一啲即係裝修啊或者係維修嘅嘢。咁大家都知啦，因為你間酒店長年累月有人住呢，咁其實應該呢都有相當程度嘅損耗噶嘛。咁你平時又冇乜機會呢就可以整嘅，咁所以呢就趁有時淡季呢啲房住唔滿嘅時候呢，咁佢哋就會趁呢個時間嚟做一啲維修同維護方面嘅工作噶啦。咁而呢件事件呢，就發生喺呢當嗰間酒店即係去逐層咁樣就維修嘅時候啦，啱啱呢就維修到7樓嘅時候呢，嗰陣時候發生嘅。咁就話說有一晚啦，係夜間嚟嘅。嗱咁啊，前台嗰個女服務員，我哋就叫佢做 Jenny 先啦。因為咧始終係夜間，咁變咗就冇咁繁忙啦。大概咁啊，當阿 Jenny 大概係夜晚12點零鐘嗰陣時啦，咁佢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即係收到自己櫃台個電話響啊。咁佢嗰個電話咧就係酒店裏邊啲內部嗰啲 call 嘅，即係啲房 call 落嚟佢嗰度嘅。咁所以咧佢就拎起嚟聽啦，即係問有咩可以幫到佢咁樣啦。咁點知咧就一聽完之後咧，嗰邊咧就冇出聲喎。咁咧就等咗一陣，淨係咧就聽到咧一啲水聲，之後咧就聽到咧有一把女人嘅聲咧喺度講，佢話我好凍啊，我真係好凍啊。咁啊 Jenny 聽到個女人咁樣講啦，咁啊 Jenny 就心裏面諗啦，可能係個女住客咧就嫌啲冷氣太凍咧，就想加氈啊嗰啲嘢啦。咁呢啲其實呢啲情況就好平常嘅。咁就通常咧，如果 Jenny 收到啲咁嘅電話咧，就會叫嗰啲房務部嗰啲同事咧，就即係去拎多張氈俾個客咧，咁就冇事噶啦。咁當阿 Jenny 咧聽咗個電話2句之後咧，其實佢想再問清楚究竟係發生咩事，即係係咪即係覺得凍之類啦。但係咧佢都未可以到去證實嘅時候啊，個電話咧就掛斷咗。咁但係其實都冇所謂嘅，因為咧阿 Jenny 佢個即係嗰個控制台咧就會顯示出係邊間房打電話嚟嘅。咁我哋睇到咧就係咧7樓咧702嗰度打嚟嘅。咁咧呢一剎那咧，咁佢就奇怪啦。咁因為咧7樓咯喺嗰陣時咧係裝修緊噶嘛，咁即係佢哋冇賣到房出嚟嘅。咁啊仲做緊啲維修啊嗰啲咁嘅工作，即係都係一片凌亂咁樣。咁啊當然裏面冇住客啦，咁所以咧更加就唔明咧點解裏面個房嗰度咧會有人打電話俾佢，同講埋啲咁嘅嘢。咁就 Jenny 佢最初咧都唔覺得係啲咩怪事嘅，咁佢就諗可能係啲線路咧有問題。即係打電話嚟嗰度咧，應該係第2間房嚟嘅，不過個顯示器嗰度咧，可能就出咗啲咩問題咁樣啦，咁啊變咗咧就顯示出702，咁可能係其他房嚟嘅，咁佢就諗住唔緊要啦。咁如果嗰個客咧過多一陣咧，即係見冇人拎氈俾佢咧，應該都會再打電話嚟嘅。咁嗰陣時佢再問清楚個客究竟係邊間房咁咪 OK 啦。咁咧就話說咧就收尾就隔咗20零分鐘到啦，咁嗰個電話咧真係再次響起喎。咁啊 Jenny 又拎起個電話聽啦。咁但係咧，佢今次聽之前咧，就首先都睇一睇嗰個顯示板先，睇下即係邊間房打嚟。咁今次咧，竟然咧又係702打嚟喎。咁啊 Jenny 就好奇怪啦，但係佢都要拎起個電話聽噶。咁當佢一拎起個電話聽嘅時候咧，咁你又係聽到一啲好似水聲咁嘅背景聲啦。之後咧就有把女人聲咧就話咧：我好凍啊，我真係好凍啊咁樣。咁之後 Jenny 今次就即刻即係快啲講啦。佢話哦，你係咪想要氈啊？你話但係咧，因為咧我呢度線路有啲錯誤啊，想問下咧，其實你係住邊間房噶？咁但係咧嗰邊咧就冇答佢喎。個女人咧繼續都話咧，淨係話我好凍啊，我真係好凍。咁就阿 Jenny 話
我明白，但係因為咧我哋個機件有少少故障啊，你方唔方便講你係邊一間房㗎？咁啊就喺阿 Jenny 講完呢句之後咧，個電話咧又收咗線咯。咁啊 Jenny 覺得好奇怪啦，照計你又好少啲人咁無聊，你夜晚喺酒店度打電話落嚟騷擾前台裏邊啲人，即係你冇理由得閒到咁嘅程度噶嘛。咁但係而且最奇怪就係個顯示板咧兩次咧都顯示702呢間房，咁但係呢間房咧基本上咧應該呢個時間咧係冇人住嘅。咁嗰陣時 Jenny 就諗，其實會唔會係有啲人偷偷地即係其他住客啊或者外人啦就入咗間酒店，咁啊入咗702號房度咧就喺度做啲惡作劇之類嘅嘢啦。咁啊 Jenny 既然一諗到呢一層可能有呢個機會喎，咁佢就嗱嗱聲咧就去揾保安部嗰個主管阿彪啦。咁啊彪一嚟到咧就即係咁啊大概了解咗件事啦。咁之後於是乎咧佢就用個即係無線電對講機咧，就佢就叫一個保安員 Andy 咧就上去咧7樓嗰度睇下，咁啊睇下702號房咧係咪有人喺度搞震喺度，即係做埋啲惡作劇啊啲咁嘅嘢啦。咁樣 Andy 咧咁啊收尾就去到7樓啦。咁啊去到嗰度見到咧7樓因為即係啲燈光咧都唔係全開晒啊，因為都始終係維修緊慳電啊，咁佢都開咗一半燈嘅啫，其實都幾昏暗嘅。地下就鋪滿咗啲即係有啲木板啊，又有啲膠紙喺度，驚整污糟啲地氈咁樣啦。即係大家都可以即係想像到係一個即係維修緊嘅樓層咁嘅樣啦。咁咧佢就見到咧702號房因為好近啲嘅啫嘛。咁之後咧佢就向住702號房行去啦。咁之後佢就一邊同個對講機就同阿彪即係佢老細啦就講，其實嗰陣時就阿彪咧都喺 Jenny 隔離㗎啦，兩個人都企咗喺前台度聽㗎啦。咁就 Andy 話佢話我而家到咗702咯，係咪開門入去啊？係啊，你拍一拍門之後就入去啦，唔使理佢㗎啦。因為如果有人咧，佢都係白撞㗎咋。咁啊 Andy 話好啦，咁敲咗2下門之後咧，就即刻咧就開門入去。咁啊 Andy 咧本身咧咁佢哋有啲萬用嗰啲時卡㗎嘛。咁就用個時卡開完門之後呢，咁之後就將個時卡插咗喺嗰個即係平時我哋嗰個擺時卡嗰個插位度啦。咁但係呢，點知呢？今次佢插咗張時卡落去之後呢，間房呢竟然呢好似冇電到咁呢，就冇開到燈喎。咁啊 Andy 又覺得有啲奇怪啦。咁個時卡開到門噶嘛，咁應該都冇問題㗎。咁我而家攞張時卡再插落去，即係試多一次，睇下開唔開到燈啦。咁點知呢？但係都係開唔到燈喎。咁啊 Andy 就即係照報告翻個情況俾阿彪聽啦。阿彪啊望一望 Jenny 之後咧就繼續講啦。佢話咁唔使理啊，你入間房度你睇下有冇人喺度。如果冇人的話咧，你睇下房裏邊個電話咧有冇咩問題。咁啊於是乎阿 Andy 就拎咗個嗰啲強光嗰啲手提電筒出嚟啦。咁開始用佢嚟照住間房之後咧就入去啦。咁佢就首先就見到廁所先啦。咁佢首先睇到廁所裏邊咧就冇人嘅。咁之後咧，佢啊跟住就去到個即係睡床嗰個位啦。咁嗰度咧，其實就一眼睇晒，佢裏邊咧其實已經係鋪晒啲膠布啊嗰啲嘢，即係驚走安修整污糟噶啦。咁啊樣樣嘢都係即係有啲少少凌亂咁樣啦，但係就肯定冇人喺度。咁之後咧，佢就行過去張床嘅床頭度啦。咁啊睇一睇個電話，咁個電話咧就係吸埋咗嘅，咁啊冇拎起嘅。咁之後咧 ，Andy 係報告翻落去俾阿彪講啦。我入到去啦，咁啊間房就冇人嘅，咁而個電話咧亦都係冚埋咗，就冇拎起過嘅。咁之後阿彪就望一望阿 Jenny 啦，即係問下佢，即係想睇下佢有咩意見，即係想佢哋點樣幫佢手咁樣啦。咁阿 Jenny 諗咗一諗就講啦，佢話：你叫你個同事咧喺嗰間房裏邊打個電話落嚟前台啊，睇下係咪真係又顯示702號房。咁阿彪之後咧就照同 Andy 講啦。咁於是乎咧 Andy 咧就慢慢咧就想拎起個電話喎。咁但係咧就當 Andy 差唔多掂到個電話嗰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個電話咧就響。咁而更加奇怪嘅就係咧同一時間咧，咁除咗 Andy 喺間房裏邊個電話響之外咧，喺前台嗰度咧 Jenny 佢個電話咧亦都係同一時間響喎。咁佢睇一睇嗰個顯示板啦，又係702。咁阿彪咧見到咁嘅情況咧，就問 Andy 啊，佢話係咪你打電話落嚟啊？之後 Andy 話唔係啊，我都未拎起個電話，但係而家個電話響喎，我拎唔拎起佢聽先？咁啊之後阿彪又諗啦，即係會唔會啲電話啲線路黐晒線咁樣咧？咁但係都唔理啦。咁佢話你唔緊要啦，你照聽啊，拎起佢聽啊。咁於是乎咧，阿 Andy 咧就拎起個電話聽啦。咁而同一時間咧 ，Jenny 咧亦都拎起個電話嚟聽啦。佢哋兩個都拎起個電話之後，就大家即係喂咗一聲啦。咁啊都聽到對方嘅聲音嘅。咁即係意思咧，即係嗰個電話就即係阿 Jenny 嗰個顯示話702打嚟嘅電話咧，咁啊真係由702號房打電話嚟嘅。
咁啊，而就佢哋兩個就覺得奇怪，即係你兩邊都冇人打電話去，但係咧就兩邊同時響，咁啊，而且咧一拎起咗，大家仲接通咗添。咁啊，就喺佢哋都諗緊點解會咁樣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有把聲咧喺個電話裏邊啦，又係夾雜住啲水聲咧咁講啦，又係嗰個女人喺度講，佢話我好凍啊，我真係好凍。咁呢個時候咧 Jenny 同阿 Andy 咧同一時間咧都喺電話裏邊咧聽到呢把聲。咁而更加奇怪嘅就係咧，就喺 Andy 嗰度啊，除咗佢喺電話裏邊聽到呢句聲之外咧，佢直頭咧覺得咧係有個女人咧喺佢隔離咧講同一樣嘅説話，即係話我好凍啊，即係嗰個説話。驚起上嚟之後咧，就放低咗個電話，就咁啊走咗出間房外邊。咁咧直情咧佢咧收尾咧就走到咧佢呢口咧先至回望翻間房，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動靜喺度。咁幸好咧，咁亦都冇咩奇怪嘢發生嘅。咁而家 Jenny 嗰邊咧，亦都係咧個電話咧吸翻埋之後咧，咁就冇嘢。咁收尾好快咧 ，Andy 咧亦都落翻到去前台啦。咁啊，將頭先件事都講翻俾佢哋聽。咁呢個時間咧，咁阿彪佢哋係做保安嘅啫。咁但係佢哋就即係已經盡咗職責啦，證明間房其實就冇人喺度啦。咁但係當然就係即係已經出現咗啲古靈精怪嘅事啦。咁就話 Jenny 就話咁好咯，即係如果冇人喺度咁就算啦。咁之後咧佢就即係同嗰啲即係應該唔知叫做電腦部定係工程部啲人講啦。咁啊暫時咧就將7樓啲電話線咧就全部咧就閂晒佢先。咁啊等佢打唔到電話落嚟。咁啊結果咧到嗰一晚收尾咧就 Jenny 喺前台咧就再冇收到咧就由702號房打嚟嘅電話啦。咁收尾件事過咗去之後咧，阿 Jenny 咧就好奇啦，即係點解702號房會有啲咁奇怪嘅事啦？咁佢就試過咧，收尾就去問翻啲咧資深啲嘅同事。咁佢哋就話咧，其實實質就試過當年啊，就有一對情侶咧就住喺702號房嘅。咁佢兩個咧因為咧又飲咗啲酒，就已經係醉醉地嘅啦。但係咧就一齊落咗去酒店個泳池玩。咁啊結果咧就唔好彩啦。咁個女仔咧即係飲咗酒，即係喺個泳池裏邊咧就遇溺啦，咁就走咗嘅。咁樣嚟計咧，就同呢件事咧就真係唔知有冇關係。咁跟住呢個故事咧就係我資料搜集翻嚟嘅。咁個故事咧就發生喺日本嘅。咁就主角咧就係一對情侶啦，都係20零歲到。咁個男仔就叫健治啦，而個女仔咧就叫做律津子。咁咧阿健治咧，因為佢哋就喺東京裏邊生活嘅時候識嘅。咁但係咧健治咧即係佢就唔係喺東京出世嘅。咁其實佢鄉下咧就喺啲較為啲郊區嗰啲咁嘅地方嚟嘅。咁有一次咧就放假啦，咁啊健治咧就提議帶阿律津子翻去家鄉睇下啦。咁啊結果兩個人咧就於是就去咗一次咧，佢即係叫做近郊嘅地方啦。咁就喺度旅行。咁其實開頭玩咗1、2日咧都好開心嘅，因為咧咁啊律津子咧都覺得咧即係可以了解下健治細個嗰時個情況啊，咁樣咧咁個感覺上咧都覺得幾好嘅。咁但係咧，收尾有一日咧，咁啊健治啊同阿律津子講啦，其實嗰陣時已經係差唔多4點零鐘下晝噶啦。咁就話咧，其實佢細個咧經常上一個山度咧就會度睇日落嘅。咁咧就同阿律津子講，就幫我而家帶你上去啦，我哋呢度好近嘅啫咁樣。咁之後咧，阿律津子係諗過佢話嘅，就其實我哋咩設備都冇，會唔會唔係咁好啊？咁睇日落個太陽一落咗山咧，其實個山路咧好黑嘅喎，會唔會我哋即係揾唔到路翻落嚟㗎？咁就話健治就話啦，佢話唔會，嗰個山度睇日落，我由細上去睇到大嘅，咁啊點會揾唔翻路啊？孭埋眼我都識行翻落嚟啦。咁啊於是乎啊律津子就信佢啦。咁啊跟住阿健治咧就開始咧就向山上邊行啦。咁其實咧初咧阿健治咧就話咧應該咧就行10分鐘至15分鐘度咧就已經可以到山頂噶啦。咁但係期間咧其實健治咧都開始啊，唔知係咪因為已經離開咗太耐啊，都有啲忘記咗之前嗰個山路應該係點去行。咁啊結果佢哋咧足足行咗成35分鐘咧，先至係即係揾到路咧上到去個山頂度睇日落。咁就上到去都差唔多就日落啦。咁於是乎佢哋就坐低喺度睇日落啦。咁個景咧就即係的確如阿健治所講係即係都幾靚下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咧，咁其實期間咧阿律津子咧都話咧，佢話其實唔使睇咁多嘅，即係睇到少少就差唔多啦，我哋快啲落山啦咁樣講。咁但係咧健治就堅持啦，咁佢就話佢一定識路落山嘅，咁啊叫佢唔使擔心，咁啊繼續喺度睇啦。好啦，咁收尾個太陽咧真係落咗山啦，即係連收尾即係
嗰啲餘暉啊，即係回光返照嗰啲餘暉咧都過埋啦。咁啊，佢哋先至開始落山啦。咁但係咧，當佢哋落山嗰時咧，健治咧亦都開始咧發覺咧嗰個山路咧就比佢想象之中咧黑好多啊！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夜晚喺山邊嗰度嚟係點嘅樣？即係咧我就試過一次嘅，因為要嗰陣時做嘢關係要拍嘢。咁就其實咧，我哋平時睇電視，好似夜晚喺山路度啊睇電視劇咁樣咧，其實佢哋打晒燈，即係見到啲樹影啊、啲樹啊咁樣噶嘛。但係其實咧，如果你真係真實嘅情況咧，夜晚喺山裏邊咧，其實係乜都睇唔到嘅，係漆黑一片，即係你連邊度係樹、邊度係地咧，你都分唔出嘅。即係所以你一定要有啲好大嗰啲大強光燈照明咧，先至可以即係走翻出嚟。咁而當時咧，健治當然就冇嗰個大燈嗰個設備啦。咁於是乎佢就攞咗個手機出嚟，咁啊用嗰個 LED 嗰個光咧，就諗住可以睇到揾翻出嚟。咁點知咧，其實嗰個 LED 嗰啲光咧，基本上咧射咗出去咧，同冇開咧根本上就冇分別，完全咧都睇得唔清楚嘅。咁而嗰個時候咧，阿律真子都開埋個電話啦，諗住就即係兩部機夾埋睇會唔會好啲啦，但係都係冇用。咁呢個時候咧，健治咧已經咁覺得落山都有啲會話困難，因為完全係真係睇唔到。咁我開始諗住打電話就求救啦。咁但係點知咧電話信號咧嗰度又冇喎，咁變咗佢咧想打電話求救咧就唔得喎。咁但係咧，咁你個天啊越嚟越黑啦，咁你兩個人冇理由留低咗喺個山度過夜噶嘛。咁你山裏邊有野獸又唔頂，就算冇野獸啊，即係去到夜晚嘅時候咧，你啲溫度咧會突然之間降得好多噶嘛。其實係有一定嘅危險性喺度嘅。咁啊，健治同阿律津子都大家咧都有共識咧，就即係點都要即係闖翻落山噶啦。咁啊，佢兩個就即係靠盲摸摸咁樣行咗一小段路啦。其實因為健治咧已經即係嗰度落山嘅路啊，同佢細個咧諗嘅咧已經完全唔同，亦都要比佢細個嗰陣時黑好多。咁所以咧佢亦都真係咧揾路咧揾得好辛苦。咁而就喺揾路嘅期間咧，突然之間咧阿律津子咧就跣親啦，咁啊向前咧就碌咗落個山坡嗰度。咁啊，健治啊諗住跟住佢，即係捉翻住佢啦。點知佢自己隻腳下邊咧就好似俾啲樹根嗰類嘢咧就棘到喎。咁佢同阿律津子咧就兩個結果一齊咧就喺度向住個山咧咁樣碌咗落去。咁啊，幸好就係咧，其實就碌咗咧你10零20米到啦個距離大概係。咁啊，律津子同健治咧都因為佢哋撞到啲樹咧，咁啊停低咗喺度嚟。咁嗰陣時咧，阿律津子咧就喺度即係呻吟啦，喺度嗌啦。咁啊，健治問佢咩事啦？即係阿律津子就話，咁佢就話：我隻腳啊，我隻腳好痛啊！咁就話健治咧就即刻就去摸一摸下律津子隻腳啦。咁由於佢哋始終都係喺山裏邊玩大嗰啲小朋友啊，咁所以咧佢哋對身體嗰啲嘢咧都有少少熟悉嘅。咁變咗咧，佢一摸下律津子隻腳咧，就知道佢咧即係隻左腳嗰隻小腿個骨啊就斷咗啊！咁變咗咧，應該咧就行唔到落去嘅。咁呢個時候咧，阿健治咧就已經就話弊啦，呢次真係。咁啊，再攞個電話咧，因為佢哋已經行多咗少少距離啊嘛。咁我試下睇下收唔收到信號報警啦。咁好可惜咧，都係唔得嘅，個電話咧都係冇信號嘅。咁啊，健治呢個時候咧就已經咧就個人開始慌，因為你就黑掹掹咁樣，因為再跟住咧就開始因為夜嘅關係啊。個四周圍咧，除咗嗰啲好大嗰啲蟲叫聲之外咧，亦都咧有啲野獸咧喺遠方咁樣咧有啲叫聲咧喺度回盪住。咁啊，健治就覺得咁樣唔係辦法喎，咁一定要即係揾路行翻落山先得嘅喎。但係佢咧呢個時候咧，佢根本上咧又揾唔到路，而且咧阿律津子咧隻手咁樣受咗傷咧，亦都再行唔到。咁佢真係時之間咧都唔知點算。咁之後咧佢就係咁喺度即係咦吟吟咁講啦，即係又求神拜佛啊咁樣，即係話總之就。咁啊，希望就即係邊個神佛保佑佢都好啊！咁啊，佢啊請保佑佢哋兩個可以落到山啦。咁佢自己咧就即係咩代價都肯願意付出嘅。咁啊，總之大家嚟救一救佢咁樣啦。咁啊，健治就噏咗一大輪。咁其實就過咗咧，跟住就5分鐘左右。咁突然之間咧，本來嗰個天氣咧係有少少悶熱嘅。咁突然之間咧就有陣咧清風咧咁樣吹過。咁啊，健治佢咧就突然之間就精神咗好多。本來啲體力咧已經咧就開始透支㗎啦，咁但係咧剎那之間咧又覺得自己咧好似有翻體力咁喎，咁於是乎咧佢就試下咧，佢同阿律津子講啦，佢話我試下孭住你，我哋試下再行落山啦咁樣，咁啊健治咧就於是乎就孭起阿律津子啦，咁佢呢一剎那咧，阿健治咧就覺得自己咧突然之間咧即係大力咗好多，
咁啊，就算孭住阿律津子咧，佢都唔覺得咧佢係重嘅。咁但係跟住個問題就係咧，雖然佢即係體力突然之間暴增啦，咁但係咧佢都唔識路翻落去噶嘛。咁而就喺呢個時間咧，突然之間咧喺佢眼前咧就有好多咧好似螢火蟲咁嘅嘢。佢哋大概你都個數量都幾多下噶，即係你當差唔多都有幾十隻咁樣。咁佢哋咧就好似一個球形咁樣圍住喺度飛嚟飛去，佢哋飛嗰個軌跡都係好似喺一個波裏邊咁上下啦。咁變咗咧就好似一個可以睇到方向嘅指示燈咁樣啦。咁即係呢一剎那咧，阿田子咧就唔知係邊度，即係突然之間有一個想法，佢就覺得咧，一定係即係有神佛喺度保佑佢啦。咁啊，所以咧佢覺得應該跟住嗰啲螢火蟲個方向去咧，應該就可以落咗山嘅。咁啊，真係事實上咧，就好似同佢諗嘅嘢咧有啲似喎。當佢咧即係行過去嗰啲螢火蟲嗰度嘅時候咧，啲螢火蟲咧就繼續咧向前飛，即係同佢保持啲距離。但係咧就變咗咧，就佢就可以跟住嗰啲螢火蟲嗰啲個飛行嘅軌跡咧，就真係咧行到啲路咧，落到山裏邊就可以避開啲即係棘腳嘅樹枝啊，同啲斜坡啊咁樣。咁啊，佢一路上都係咁樣行啦。咁啊，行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其實佢預計咧已經差唔多落到山嘅一半嘅啦。咁啊，就喺嗰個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耳邊咧就聽到一把咧女人嘅聲，即係當時其實佢孭住律津子嘅。咁佢好似律津子講嘢咁，但把聲咧明顯咧就唔係律津子嚟嘅。咁佢就喺度問佢，佢話：你真係咩代價都願意付出？咁啊，之後阿健智就冇講啦，一時佢都唔醒起，即係自己講過呢句説話。即係呢個其實係佢頭先喺度求神拜佛嗰陣時候隨口又噏出嚟嘅啫嘛。咁但係咧見後邊個聲咧，見佢冇應佢咧，跟住又話啦：你真係願意付出乜都冇所謂？咁之後咧，阿健智咧就都繼續唔理，個心有啲開始煩。點解會即係後邊嗰啲咁嘅聲嘅咧？但係咧，因為佢喺度咧個專心跟住嗰啲螢火蟲帶路啊嘛，咁佢又一度繼續咁樣落山啦。咁而喺落山期間咧，嗰把成日問佢係咪真係願意乜都付出嗰把聲咧，就不斷咧都喺度即係響起啊。咁佢有一剎那咧，曾經咧就喺度諗嘅，佢究竟佢背脊孭住嗰個咧係咪阿律津子嚟嘅？咁但係咧，因為耐唔中阿律津子都會即係因為佢腳嘅傷勢咧，就即係都會有少少即係啲呻吟嘅聲啊嘛。咁佢又好肯定，咁應該都係律津子嚟啦。咁點解成日呢把好煩嘅聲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啊，即係佢都唔係好知道。咁啊，好啦，咁收尾咧就再行咗一輪，咁嗰把騷擾佢嘅聲，即係問佢係咪乜都願意付出嘅把聲咧，就不斷咧繼續都喺度噏。咁啊，但係咧阿律子咧已經開始咧就即係唔理佢啦，完全當佢冇嘢咁樣啦。咁啊，結果收尾佢兩個咧再行多咗一輪之後咧，就咁佢兩個咧真係落翻到喺山下邊咧嗰個大路嗰度。咁喺嗰陣時咧，阿律子咧即刻咧就覺得終於都逃出生天啦咁樣。之後咧就放低阿律津子啦，咁啊問阿律津子有冇嘢啦。咁就阿律津子就話都冇，係隻腳好痛咁樣咯。咁呢個時候咧，阿健智咧睇一睇個電話咧，發覺已經係即係有翻信號正常噶啦。咁於是乎即係打電話報警啊，叫救護車啊咁樣啦。咁啊好快咧，警察啊、救護車啊嗰啲人咧就全部都嚟到啦。咁就嚟到之後咧，啲救護人員咧就用嗰啲擔架、輪椅就即係運咗阿律津子上去嘅救護車嗰度啦。咁而阿健智咧就突然之間就喺呢一刻咧，即係本來佢冇好似覺得咩事都冇咁啊，但係突然之間咧就覺得自己隻右腳啊，好似突然之間冇晒力咁。之後咧就成個人咧就跌咗落個地下嗰度，坐咗喺度咁樣。咁之後咧，嗰啲救護員咧就翻轉頭問佢啦，佢話你係咪你都有啲咩唔舒服啊？之後阿健智就講啦，咁話冇喎，其實我即係一直落嚟都係正常，冇受過傷嘅喎。但係而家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覺得隻右腳咧，即係好似好濕咁樣，同埋覺得好痛咯。咁佢一邊講咧，就一邊同嗰啲救護員一齊咧就睇住啦。咁佢就成日掹高隻褲管睇下隻腳係咪又俾到咩整傷咗咁樣啦。咁但係咧唔睇就由自可喎，一睇咧就竟然即係發覺啊佢隻腳咧係突然之間喺嗰個小腿嗰個位置啊，即係你小腿嗰個肌肉咧就冇咗一半啊個肌肉。之後咧啲血咧仲流到啤啤聲咁樣流出嚟。咁啊之後咧阿健智咧就話我點解我受咗傷，我自己一直行落嚟都唔知嘅。之後咧咁嗰個兩個救護員就話啦，佢話係喎，咁啊奇怪啦。如果你隻腳而家呢個傷勢咧，其實都好嚴重下喎。不如我哋而家就送你去醫院先。但係不過講就奇怪喎。如果你嘅腳喺頭先山上面咧，你係受咗傷的話咧，你係無論如何咧都冇能力支持到行到落嚟嘅喎。
咁啊健治都冇理啦，只係覺得隻腳咧就好痛啦。佢冇咗一忽肉嗰個傷口咧，個感覺咧係好似俾一隻野獸咧咬咗一啖咁樣嘅，即係最深嗰個位咧直情係深到見骨嘅。咁所以呢啲救護員咧都好小心咁樣咧就幫佢咧送埋上救護車啦。咁啊而當阿健治上咗救護車啦之後，啲救護員準備閂門嗰剎那咧，突然之間咧健治咧又聽到把聲講啦，佢話係你自己話願意付出乜都冇所謂㗎。咁之後咧阿健治聽到把聲咧，突然之間就擰轉頭一睇啦，咁但係發覺乜都冇喎。咁跟住之後咧，因為啲救護員咧就見佢都受咗咁重傷啊，都即刻要同佢打止痛藥啊，同埋包紮咁樣，收尾送去醫院。收尾阿健治同阿陸津子咧都去到醫院啦。咁就經過一輪嘅即係嗰啲治理之後呢，其實兩個都冇事嘅。咁但係呢，因為健治呢，佢個肌肉個小腿嗰度啊冇咗一大半，咁啊變咗呢，即係呢啲係唔會自然再生翻噶嘛。咁啊自此之後呢，阿健治呢行起上嚟嘅時候呢，就變咗呢會即係趌下趌下咁樣，即係唔可以再好似舊陣時正常人咁行路啦。咁而收尾咧，佢再諗一諗啦，咁啊當日咧，佢即係亂咁祈求，即係滿天神佛要幫忙咁咧，咁啊並唔係求到啲咩神啊或者咩佛啊，應該咧就係求咗嗰啲山精妖魅幫佢。咁結果嗰啲山精妖魅幫咗佢之後咧，就要食咗佢一忽肉咧，就攞嚟作補償啦。好啦，咁呢個故事咧，其實咧就發生喺啱啱嘅夏天嗰陣時嘅。咁就話説就係一班大學生啦，咁就即係佢哋就同宿舍嘅，咁就有幾個男仔啊，再加埋啲女仔啊，咁就一齊約好咗咧，就去海灘玩啦。嗱，咁當中個主角咧就叫做 Matthew 啊，咁但係其實 Matthew 個人咧，佢讀書就唔係太過標青嘅啫，不過咧運動咧就真係幾好嘅，即係基本上就好多運動都識啦，同埋都幾精通下，咁個人亦都生得咧靚靚仔仔咁樣。咁本來咧應該咧就係即係好容易吸引到啲女性咁樣先係嘅。咁但係由於佢個人咧又唔知點解個性格咧又即係過分嘅自信啊，直情係就有啲去到自大嘅地步嘅。咁其實咧好多女仔同佢咧即係就交往過一兩次之後咧就頂佢唔順咧，咁啊再冇同佢一齊噶啦。咁所以咧反而咧佢到而家咧都仲未有女朋友嘅。咁而佢咧中意認呢個性格咧亦都從來冇改過。咁好啦，咁嗰日就差唔多，其實你計埋都係大概10個男女咁樣啦，就去到沙灘嗰度玩啦。咁啲女仔咧好多都唔落水玩嘅，咁啊有啲曬太陽啊，有啲人喺度佢哋玩下波啊咁樣啦。咁樣咧，阿 Matthew 咧就見佢哋咁樣咧，就好似做到咧就自己好高傲咁啊。咁佢又話我要游出邊浮台外邊睇下風景啊，你哋有冇人一齊游啊？咁啲人就見如果游得咁遠，就未必體力應付到嚟啊嘛。咁就啲人話我哋唔游咁遠啦，我哋最多都係游到浮台左右㗎咋。咁之後 Matthew 就話啦，佢話你哋冇嚟大志嘅，好啊，我自己出去啦。咁你哋自己喺裏邊慢慢游啦，我游出邊睇下。咁之後咧，阿 Matthew 咧就自己咧就落咗水啦。咁就收尾就玩咗一大輪，咁啊差唔多都過咗個零鐘到噶啦。咁啊突然之間咧，佢哋先至發覺咧就唔見咗阿 Matthew 啊。咁初佢哋話唔見咗 Matthew 啊，啲人就冇乜特別嘅。咁佢哋話即係 Matthew 話佢自己游遠啲啊嘛，咁你游得遠啊，梗係即係冇咁快翻到嚟噶啦。咁樣所以咧，佢哋就冇太大反應啦。咁啊，但係收尾咧就有啲男仔咧就真係落水咁啊走去游啦。咁啊到佢哋游到出浮台嘅時候咧，佢哋竟然咧見到咧 Matthew 咧無端端咧咁啊就攬實咗浮波，即係黃色嗰啲浮波咧，即係喺個浮台附近，即係有一串串咁樣嗰啲黃色嗰啲浮波咧。佢就見到 Matthew 咧就死命咁樣咧攬實佢，個樣咧好似好辛苦咁樣。咁之後咧佢哋諗啦，唔通 Matthew 抽筋？咁啊由於佢哋又唔識拯溺噶嘛，咁啊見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有啲同學即刻嗱嗱聲游翻上岸咧，就叫啲救生員幫手啦。咁於是乎啲救生員咧就撐咗隻嗰啲木艇咧，就去咗浮台嗰度，咁啊問佢哋咩事。咁之後咧佢哋就話咧有個朋友啊喺嗰個浮波度攬住佢，唔知係佢抽筋啦定係唔夠力啊，即係游唔翻轉頭啊，你可唔可以幫下佢啊咁樣？咁個救生員見到咁嘅情況咧，就即刻撐個艇埋去啦。咁樣咧，當佢咧撐到埋去嘅時候咧，就真係見到 Matthew 個人咧，好似好驚、好緊張咁啊！即係眼都孭埋，咁但係雙手咧就死命咧就掹住個浮波，即係總之咧個整體嚟講咧就好似好驚、好緊張咁樣。咁啊啲救生員即刻同佢講啦，佢話朋友嗱唔使驚，我哋救生員嚟嘅，第一手過嚟啦，我哋而家扶翻你過嚟。咁就話 Matthew 一嗰陣時咧先至擘大翻隻眼，
咁啊見到啲救生員嚟啦，咁啊嗱嗱聲即刻遞隻手過去之後，咁啊因為其實 Matthew 佢就冇乜事嘅，咁啊其實幾下功夫咧，咁啲救生員咧就已經救咗佢上救生艇噶啦。啲救生員就問佢咩事啦，咁啊 Matthew 咧就隨口就咁講啦，佢就話我抽筋啊，我驚即係如果我夾硬再游翻去咧，半途如果再抽得緊要啲咧就出事，所以我就攬住喺度休息陣先。咁而家好彩等到你哋見到我咋。咁啊，當佢哋喺坐救生艇翻到埋岸邊嘅時候咧，咁啊啲同學個個都即係圍住起哄啊，問佢咩事啊，即係咪抽筋啊，定係即係體力不支游唔到翻轉頭啊咁樣。但係 Matthew 個樣咧就仍然咧就好似好驚咁樣，即係啲心有餘悸咁。咁啊，所以大家都唔知究竟佢係真係浸親啊定係點樣。咁佢淨係只係話咧，佢話我唔游啦，我唔游啦。你哋自己慢慢玩啦，我翻去先啦咁樣。咁於是乎咧，咁啊 Matthew 咧自己一個咧就走去換衫咧，咁啊走咗。咁啊好啦，咁收尾到夜晚啦，咁大家都玩完盡興咁樣翻宿舍啦。咁啊 Matthew 個同房咧就叫阿峰啊。咁啊佢又問翻阿 Matthew 啦，佢話你點啊？喂，今日喂平時你好威嘅喎，今次都算幾懦喎。咁啊其實佢有啲少少呢個即係嘲諷啊 Matthew 啦。咁啊如果係平時 Matthew 咧應該又會死撐咁樣噶啦。但係咧今次阿 Matthew 咧佢就個樣咧即係就好似好驚咁。佢話唔係啊，佢話我今次係差啲翻唔到嚟啊。之後咁阿峰就話吓，點會啊？咁你少抽筋啫喎。之後 Matthew 就話啦，佢話頭先我費事同啲救生員多講呢，所以先至話抽筋咋。其實我唔係抽筋啊。咁之後阿峰就話啦吓，咁你發生咩事啊？咁就 Matthew 咧嗰陣時咧先至再講翻出嚟。佢就話咧，當佢咧游就話咧游到咧開始咧就游過咗嗰啲浮波嗰個範圍嘅時候啊。咁咧突然之間咧，佢就見到咧海嗰度咧有個細路仔咧，就喺度好似游水咁。但係咧佢就唔係游喎，即係佢唔係喺度踩水喎。佢無端端個身咧就好似隨住啲浪咁樣咧，就飄下飄下，即係喺個啲浪度浮下浮下咁樣。咁佢話最恐怖得人驚嘅咧就係嗰個男仔嚟嘅，即係佢又唔係冇着衫喎，佢係着住啲衫咧咁嚟游水喎。佢淨係睇到領口同埋少少即係肩膊位啦。咁就話似係啲古裝衫咁樣嘅。咁最恐怖嘅地方咧就係嗰個小朋友咧，居然咧即係雙眼嗰個眼窩啊係凹陷咗落去，直情咧係黑咪蚊咁樣。咁咧就直情係見唔到眼珠。咁即係話咧，佢哋當佢哋四目交投嘅時候咧，其實就見唔到佢雙眼。咁但係嗰陣時咧，嗰個男仔咧就突然之間咧就笑咗一笑，嘻嘻咁樣笑咗一笑，之後咧就好快咁樣咧就，其實佢都唔似游水啊，因為佢冇喐過啲手腳噶，但係咧佢就好似即係隻船咁啊，自己係咁不斷咧就靠近去阿 Matthew。咁 Matthew 嗰陣時咧已經覺得有啲即係離奇古怪，已經心知不妙噶啦，諗住去到咁嘅環境，喂得唔掂啊，即刻游翻轉頭諗住走啊。但係咧游得冇幾耐咧，佢居然就唔夠嗰個僆仔游得快喎。咁好快咧，忽然之間覺得自己個人咧，好似俾啲頭髮啲咁嘅嘢就纏住咗自己隻腳。咁佢啊開始個心啊慌啦。咁啊，但係算佢好彩。咁佢因為佢爭幾步咧，佢就啱啱就有個嗰啲橙色嗰啲浮波喺度。咁啊，佢啊即係奮力佢度掙扎咗幾下啦，即係又硬又剩啦。咁啊，結果咧都可以游到埋去個浮波度。咁於是乎咧，佢就攬實個浮波啦。咁但係咧，佢話佢再回望嘅時候咧，就發現呢個細路仔咧就係喺離佢身後邊大概5-6米左右啦。之後咧，突然之間又係笑一笑之後咧，就潛咗落水裏邊。當佢潛咗落水裏邊之後咧，咁佢就發覺咧，好似一啲頭髮嗰啲物件，即係捉住佢個身嗰啲咧，就越嚟越多，越嚟越緊咁樣。咁啊，佢當時已經都唔知點算好噶啦。咁你叫救命冇人聽到噶嘛？其實你喺咁遠，即係你嗌，其實係嗰啲救生員係聽唔到噶嘛。咁但係咧，佢又想即係揮手啦，但係揮手咧，佢又要即係兩隻手攬住個浮波喎，咁又冇得揮手喎，所以佢都唔知點算。咁跟住落嚟呢個情況就更加壞。佢咧就話咧，突然之間咧就見水裏邊咧伸咗隻細路仔嘅手出嚟，咁啊抓住咗佢一隻右手啊。咁啊，佢話抓到好深嘅，之後咧好似想將佢咧抓落去，即係拉入去海裏邊咁樣。咁嗰度力咧就非常之大，完全啊唔似個細路仔嘅。情況都幾恐怖啊！即係有隻無端端有隻發白浮腫嘅手咧，抓住佢自己嘅手咧咁樣。咁但係咧佢都唔理啦，仲係雙手咧就死命咁樣咧攬住個浮波。咁佢又冇計啦，咁佢又等啦，希望嗰個怪嘅小朋友見拉佢唔到落到水咧，咁啊會走啦。收尾咧就真係過咗一陣咧，就係跟住就係之前阿峰佢哋其他人見到個畫面啦，就即係
點解阿 Matthew 咧會去攬住咗嗰個浮波喺度，即係喺度無端端唔喐喺度震啦。佢話收尾就話啲救生員嚟到之後咧就奇怪喎，咁就嗰啲頭髮好似纏住佢身嗰啲咁啦，同埋嗰個小朋友嗰隻手咧就收尾咧就全部縮翻晒入去海裏邊，咁啊再冇捉住佢，所以佢就第一時間即刻爬翻上隻救生艇上面先啦。咁之後咧佢就翻到嚟咧都唔夠膽再喺嗰度玩啦，咁啊索性咧自己一個人咧翻宿舍先。咁之後咧阿峰聽完之後咧就半信半疑，佢之後就同佢講啦，佢話嗱，其實你平時就咁中意影叻啊，咁有時游水嘅嘢咧可能熱身唔夠咧，或者嗰陣時期你又食得鈣少咧，咁我又或者你呢排做得運動多，咁啊消耗咗啲體力，咁所以唔夠力游翻上岸咧都好平常嘅，咁你又唔使作個咁奇怪嘅古仔啊。咁之後咧阿 Matthew 就話：你以為我作古仔嚟掩飾自己浸親？我梗係唔係啦，嗱，我哋俾我隻手嚟睇下啦。咁之後咧就 Matthew 咧就伸出佢嘅右手咧就俾阿峰睇。咁啊 Matthew 隻右手咧自己要揾啲紗布啊嗰啲嘢咧就包紮咗嘅。咁啊 Matthew 跟住就一路喺度解開咗嗰啲紗布啦。咁當佢解開完啲紗布同嗰啲敷料之後咧，就見到啦，佢嘅手上面咧有5個咧嗰啲窿喺度啊，即係就好似真係好似俾人個小朋友嘅手咧抓住咗咁樣。之後 Matthew 就話啦，佢話嗱，你話我作古仔啊，咁你話呢5個窿點嚟啦？我唔會無端端就為咗咁樣自己自殘整5個窿喺自己嘅手上面啩。咁呢個時候咧，阿峰咧就開始咧就都相信阿 Matthew 講嘅嘢啦。咁就收尾都冇事嘅，咁 Matthew 收尾就包翻隻手咁樣啦。但係咧就收尾去到半夜，咁啊 Matthew 咧突然之間咧就拍醒咗阿峰喎。佢話咧自己好唔舒服，好似發高燒咁樣。我問阿峰可唔可以陪佢去醫院？咁阿峰啊即係開燈啦，即係見到阿 Matthew 咧真係面青口唇白咁樣摸一摸佢個頭咧，佢真係好興。咁於是乎咧，咁佢就即刻換衫扶佢咧，就一齊去咗急症室嗰度睇醫生啦。咁啊，去到急症室嗰陣時咧，急症室個醫生咧就初都見到阿峰嗰個傷口嘅，咁應該咧就係阿峰一個傷口感染啊，所以佢就會有發燒呢啲反應出嚟。咁啊，佢話佢幫佢即係清洗下個傷口咧，應該再食啲藥咧就冇事噶啦。咁但係咧，當佢幫佢清洗個傷口期間咧，嗰啲護士覺得個傷口裏邊咧好似有啲奇怪嘅嘢。咁於是乎咧，佢就同個醫生講啦。之後個醫生話咁嘅情況，咁之後咧就個醫生話咁樣嗱，你攞隻手去照一照 X 光啊咁樣。咁之後啊，收尾佢就真係去咗照 X 光啦。之後照完翻嚟又就等咗一大輪啦。咁之後咧個醫生就話咧，佢話咧喺個 X 光片度睇到啊，話佢個傷口裏邊咧似乎有啲異物喺度啊。咁所以咧佢先至會咧即係個傷口發炎。咁啊要即刻幫佢做一個少少嘅手術，咁啊試下就去清除咗佢傷口裏邊嗰啲異物啦。咁啊個收尾佢哋就開始整啦。咁啊醫生就即係可能戒下個傷口啊，又伸啲鉗落去整啊咁樣啦。咁到收尾咧做完手術之後咧，個醫生咧就俾翻阿峰佢哋睇，佢話你究竟係點樣整傷㗎？即係阿 Matthew 都知唔以對啦，即係你冇理由同佢講話撞鬼所以咁樣噶嘛，你咁樣講人哋當你黐線噶嘛。咁但係咧個醫生收尾咧就講啦，拎咗個盤出嚟嗰啲即係銀色嗰啲盤仔咧，咁佢就話佢話呢度有啲嘢就喺你手個傷口個深處裏邊揾到嘅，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呢啲嘢會去到你手裏邊。嗱，你自己諗下，即係究竟點解會係咁啦？咁啊當佢俾阿 Matthew 同阿峰一睇嘅時候咧，就竟然咧就係有一啲頭髮啊同埋一啲指甲咧喺度。咁呢個時候咧 Matthew 就望一望阿峰啦，之後意思即係話你而家信啦咁樣。即係阿峰嗰陣時都對住佢，即係點一點頭啦。咁啊，收尾幫佢包紮完傷口之後咧，咁就為安全計咧，就即係都要同佢打翻啲破傷風針嗰啲嘅。咁啊，收尾打完之後咧，咁佢哋咧就離開醫院啦。佢哋上的士嘅時候咧，咁 Matthew 先要同阿峰講：嗱，你而家信我唔係作古仔，我遇到嗰啲嘢係真㗎啦。之後咧，阿峰就即刻冇乜聲出，就淨係點一點頭，之後話咁算啦，過咗去就算。總之係以後都唔可以嗰度玩啦。之後都係兩個咧就上的士翻宿舍啦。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後生仔咧同埋佢一隻過咗世嘅狗嘅故事嚟嘅。咁個後生仔都係20零歲啦，咁啊叫做梁仔啦。咁啊梁仔咧佢之前咧就養咗一隻狗仔，咁隻狗仔咧就叫做星星，即係一粒星嗰個星啦。咁啊，其實就唔係好大嘅，都係3、4歲到嘅就都仲係叫細狗啦。咁品種都係細啲嗰啲嚟嘅。咁因為就唔知感染咗啲咩病毒啊。咁啊，結果咧收尾咧就即係醫唔翻。
咁啊結果就隻狗仔就走咗嘅。咁啊梁仔收尾咧就將佢火化咗啦，咁啲骨灰咧佢就放翻喺佢哋自己屋企嗰度嚟，咁啊當係一個紀念咁樣啦。咁啊自從隻狗走咗之後咧，咁啊大概一個星期到啦，咁啊梁仔咧就瞓下覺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覺得自己咧喐唔到啊，咁咧佢好奇怪啦。但係喺佢喐唔到嘅期間咧，佢就感覺到咧佢個肚上邊咧好似咧俾你壓住咁樣。咁佢壓住嗰個位咧，其實咧就係之前咧佢隻狗仔啊星星啊，因為其實佢夜晚咧係俾佢同佢一齊瞓嘅。咁隻狗仔咧就最中意瞓喺佢肚上邊嘅。咁所以咧佢嗰個覺得嗰個感覺咧就係佢隻狗仔咧翻咗嚟咁樣。咁但係咧因為佢又有俾鬼責嘅現象喎，即係佢又係即係喐唔到啊。咁變咗睇唔到佢隻狗，即係咪有隻狗喺個肚度啦？咁啊只係感覺到。咁啊當時嚟計咧，佢嘅心咧就冇驚嘅。因為咧，其實佢都好掛住佢一隻狗仔，咁佢呢個咧瞓喺佢肚上面嗰種感覺，嗰個回憶咧，就反而令到佢咧可以咧就覺得開心一啲，即係咧好似星星咧仲未離開，仲喺佢身邊一樣。咁所以咧，雖然佢就係俾鬼責，咁但係咧佢就由得佢啦。不過佢就諗唔到原來啲動物靈體咧都可以責到人嘅。咁呢個情況咧，其實就持續咗一段時間噶啦。咁啊，大概就個零兩個星期到啦。咁就初咧，梁仔咧就都覺得冇乜嘢嘅，但係咧慢慢咧，佢就覺得咧每晚咧壓住佢，即係佢覺得係星星個靈體啦，壓住佢肚腩嗰個感覺咧就越嚟越重啊！直情咧係重過咧之前嘅星星嗰度1-2倍咁重。咁佢就奇怪啦，佢就諗啦，啲狗仔死咗之後都仲會變大嘅咩？點解會越嚟越重嘅？咁啊真係奇怪喎！唔通佢喺天堂上面就好食好住？咁啊，佢一直都係個心裏邊都仲係咁嘅認為啦。咁啊，只係覺得有啲奇怪，但係就冇理啦。咁點知咧，就大概又過咗一個星期到，嗰個情況咧就繼續係咁樣，即係越嚟越重。咁有一晚咧，阿梁仔咧就終於咧可以咧就喺即係俾鬼責嘅情況之下咧擘開咗隻眼。但係咧佢一擘開咗隻眼咧，咁佢就望一望自己個肚腩，睇下係咪即係星星翻咗嚟啦。咁但係點知咧佢就見唔到星星。咁佢咧就反而咧係見到一個咧披頭散髮嘅女仔咧，着住一件咧好污糟嘅白衫咧，就咁咧企咗喺佢肚腩上面，而佢望住嘅眼神咧仲係非常之兇狠咁樣。咁呢一剎那，梁仔就好驚啦，因為佢一直以為紮住佢嗰個咧就其實係隻狗啊嘛，但係點知咧原來唔係，係一個咧望落去應該係即係10零歲嘅女靈體啦。咁啊企咗喺佢個肚腩上面，咁之後咧。個女人睇企下之後咧，突然之間咧就開始踎低，咁啊仲伸出2隻手咧上去咧，就即係捏下阿梁仔啊！咁啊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咧，阿梁仔就聽到咧一啲狗吠聲，咁嗰啲狗吠聲咧就慢慢由佢嗰個廳嗰度開始接近，到最後咧就入咗去間房裏邊咁樣，之後咧就越嚟越清晰，好似走咗去側邊咁。咁而呢剎那咧就企咗喺阿梁仔身上面嗰個女靈體咧，突然之間咧就喐咗一喐，之後咧梁仔咧就唔知因咩事咧。之後就跟住就失去咗意識，就瞓着咗咁樣。咁之後收尾咧到咗第二朝啦，咁啊梁仔醒咗啦，咁啊發覺咧其實就乜事都冇喎。咁佢就諗啦，可能琴晚嗰啲只不過係發夢啦咁樣。咁但係咧當佢咧就即係坐翻起身嘅時候咧，佢就竟然發覺咧將自己肚腩上面張被上面咧就都居然有一執咧啲女仔嘅長頭髮喺度，即係啲長度超過1尺噶啦，就肯定唔係梁仔自己頭髮嚟噶啦，而且有成執喺度。咁而另外呢個床單上邊咧，亦有少少咧，好似俾啲狗爪咧爪過之後咧嗰啲痕跡一樣。咁啊，梁仔收尾就諗啦，即係唔知係唔係咧無端端係唔知邊度招惹咗個女靈體翻嚟，咁就即係紮住咗佢。而佢隻狗仔啊星星呢個靈體咧，就即係雖然已經係過咗身，但係收尾咧都翻嚟咧，即係保護翻個主人。咁而自從嗰次之後咧，阿梁仔咧就每晚咧都再冇俾鬼責啦。咁啊，佢當然就再冇見到嗰個女靈體啦。咁而同一時間咧，佢亦都冇再見過咧佢隻狗仔咧個星星嗰個靈體咧再出現過啦。好啦，咁今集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